食之雙喜，做翻自己啊！阿叔，車唔車客㗎？車啊！呢度附近有冇啲好食嘅蠔鮮店啊？帶你去間老店啦。好招牌啊！你有冇食過先？食過。從呢度過去要幾錢啊20蚊左右啊。出發！三水住老實嘅摩街道啊，坑呢三水記得揾住，食河鮮就要你呢啲地方啦，捐窿捐罅正啊！真係喺河邊㗎喎，一齊食飯啦好嘛？得閒啦，你食自己啊。三水住靚就係食河鮮，三江匯聚，啲河鮮靚到冇朋友啊！就好似我哋呢啲50食嘅靚女咁，揾嘅老店先至唔會俾佢揾笨柒啊！你話係嘛？係啊，冇錯。你話係咪啊？老細一路個5小3號學生獎喎，細價都有賣，20年老店啊！靚女有乜靚貨啊？有啊，今日有好靚嘅河蝦、禾筍、馬面骨。幫我要2斤蠔蝦先啦。好啊，幾千斤啊？128蚊一。邊個蠔鮮最好食啊？禾筍馬骨都好靚今日，唔係日日都有㗎呢種。呢個就係禾筍，啱啱攞上嚟啊啲啊！呢個就係三泥啊，都係人專登過嚟食嘅。做乜佢要用冰咁樣去敷住嘅？因為佢上岸即死啊呢啲嘢。我600蚊預算，你睇住幫我上得啦。OK。佢哋真係仲有自己嘅雞串嘅喎，師傅捉隻靚雞俾我。呢個可以喎，走地雞嚟㗎真係。就呢隻近住啲多新鮮靚貨，味道應該都唔會差。做嘅嘢。今日繼續帶咗我嘅好朋友6嚿水，做佢大世界，2嚿水有咁多餸，你哋話抵唔抵啊？3歲嘅朋友嚟，成語。女主角出場，特別上面要靚雞啊！隻雞靚喎，你睇，仲有果凍喺度啊，好有雞味，黐牙噶，啲肉質特別緊實，哇！好耐未食過呢種雞啊！哇！俾你睇啖皮，果凍咁啊，金喎，好脆。3月旺魚4月春啊嗱，佢啲 BB 喺晒度啦，煎得好靚啊！旺魚春，金香啊！嚟試下啲旺魚先，哇！嗰啲油好香，正宗比酥肉嫩啊！不過就有啲刀骨。試下呢個馬面骨啊！哇，鮮到冇朋友啊！佢就中間一條大毒刺，其他肉都係冇刺嘅。啱晒我啲5隻食魚嘅，真係好食。禾筍啊，係咪釣魚佬最中意啲嘅超嘴啊？終於食到你啦！睇下啲肉質，現有正禾筍啊嗱，啲肉質好嫩。鮮優精特別清甜啊！中意食魚，你呢句冇錯啊！蠔蝦，今日飲蠔蝦聖冰樂啊！豉油咁大讚，佢對啲蠔蝦整體都幾大隻下啦，送翻啖燒酒仔，切下一啖，搞掂。